Bible Story。耶穌又講一個比喻，有一個人有兩個仔，細仔同父親講：父親，請你將我應得嗰份家產分俾我。父親就將產業分俾佢哋。冇幾耐，細仔收拾好一切，去到好遠嘅地方。佢喺外面任意放蕩，揮霍晒所有錢財。佢用盡一切所有之後，嗰個地方又遇上大饑荒，佢就窮到一個點。佢去投靠當地一個人，嗰人就派佢去田餵豬。佢恨不得攞啲豬食嗰啲豆莢嚟充飢，但都冇人分俾佢。佢終於醒唔過嚟，心諗：我父親嗰度有好多工人，糧食多到有得剩，我反而喺呢度餓死。我要起身返去父親嗰度，同佢講：父親，我得罪咗天，又得罪咗你。從今日開始，我已經唔配做你個仔，你當我係一個工人就算啦。於是佢起身返去見父親，仲隔好遠嘅時候，父親就見到佢，心裏面充滿憐憫，就跑步過去攬住佢同埋錫佢。阿仔開口講：父親，我得罪咗天，又得罪咗你，從今以後我唔再配做你個仔。但係父親就吩咐僕人話：快啲攞件最靚嘅袍出嚟俾佢，將戒指戴喺佢手指上，又將鞋俾佢着，再將嗰隻肥牛犢牽嚟宰咗，我哋一齊又食又飲，又唱又跳，因為我呢個仔本來死咗，而家又活返，本來失去，而家又揾得返。佢哋就歡喜快樂起嚟。大仔嗰陣喺田裏做緊嘢，佢返到嚟，未到屋企門口，就聽到入面音樂聲同跳舞聲，就叫一個僕人過嚟問發生咩事。僕人話：你弟弟返嚟啦，你父親見到佢平平安安咁返到嚟，就將隻肥牛犢宰咗。大仔就發脾氣，死都唔肯入去。佢同父親講：我服侍你咁多年，從來冇違背過你吩咐一樣嘢，你連一隻山羊羔都未試過俾我，等我可以同朋友一齊開心下。但係你呢個仔，佢同啲娼妓一齊，將你啲家產都揮霍晒。佢一出現，你反而為佢宰肥牛犢。父親對佢講：阿仔，你成日都同我一齊，我所有嘅其實都係你嘅，只不過你呢個兄弟本來死咗，而家又活返，本來失去，而家又揾得返，所以我哋本來就應該歡喜快樂。天父就係咁樣愛我哋，無論我哋走到幾遠，只要肯回轉返去佢面前，佢都會張開雙臂，歡歡喜喜咁迎接我哋返屋企。Thanks for watching. Thanks for watching.